好，而家咧就去到呢個鎖嘅界面啦。咁平時熄鎖咧嗰時係咁樣嘅，閂鎖咧佢就會咁樣閂晒啲鎖啦。好啦，咁平時開鎖嘅話咧係咁樣嘅，咁就而家係冇密碼嘅，咁按一按咧佢會自己開鎖噶啦。關鎖啦，跟住按一按佢又已經會打開密碼噶啦，因為而家未 set 任何嘅密碼嘅。好啦，然後咧平時黑芒咧按一按呢個。按一下，跟住按個屋仔。咁平時要打個密碼嘅，個密碼係12345啦。咁如果新用戶要重新嚟過咧，就係用呢個用戶管理啦。跟住清除所有用戶，按確定。好啦，用戶已清空啦。咁然之後註冊新用戶，咁啊用戶 ID 咯，咁確認啦。然後註冊密碼先，密碼咧而家暫時 set 1234566，OK， 1234566，OK， 好，密碼註冊成功。跟住然之後佢仲有人面識別一掌紋啦，人面識別註冊就係咁樣嘅。請緩慢左右搖頭。註冊成功。好，咁呢個係人面識別嘅註冊嘅，咁你要聽佢指引，跟住之後掌紋註冊。請張開手掌對準攝像頭，並在15到30厘米之間緩慢來回移動。有掌紋註冊嘅。註冊成功。好啦，然之後除咗掌紋咧，仲有一個下一頁嘅，有個指紋註冊嘅。咁啊，指紋註冊就好似咁樣咯。咁就按翻佢指示做啦。咁註冊成功之後咧，咁而家呢個新用戶就註冊完成啦。咁就返回上一頁啦。咁就可以刪鎖嘅。關鎖啦。好啦。咁然之後開鎖嘅話，我呢隻手指未註冊嘅，咁就咁樣啦。密碼係失敗嘅。跟住我呢隻手指打開咧，咁佢就開始解鎖啦。好啦，咁如果咧新用戶要重新嚟過嘅話咧，係點樣都係一樣，按一按呢個掣，跟住屋仔管理員入去管理員，跟住1234566啱啱嘅密碼。跟住入去清空用戶，清晒。好啦，用戶清空啦。咁如果要重新再嚟過個一樣嘅，註冊新用戶啊，1號管理員，密碼註冊。咁而家密碼就1234568個8嘅，1234568個8，OK， 咁就搞掂㗎啦。跟住可以嘗試下閂門、閂鎖。好。咁而家因為啱啱刪除咗密碼，呢個掌紋係冇嘅，咁就所以試下掌紋係失敗嘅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入翻密碼，咁就1234566，咁就解鎖咗啦。